大家好，我係 Teacher Rocky。喺嚟緊，我會做一系列嘅8分鐘水彩示範。我希望喺每一集都會用單一嘅主題同埋色調去同大家一齊做練習。當我哋將好多唔同單一嘅主題或者簡單嘅練習累積起上嚟，我哋就可以喺往後嘅日子將我哋過去所練習過嘅融合起嚟，創作出任何我哋想做嘅作品。好啦，翻嚟我哋練習嘅部分，我哋而家做壽司飯嘅範圍，我係用咗橙紅色啦，加咗少少藍色，做咗一個 warm grey 一個暖灰嘅通。我哋用呢個好淡嘅暖灰做米飯嘅部分嘅陰影，交代佢個質感同埋形態就可以啦。唔需要每一粒飯都畫晒出嚟嘅。當壽司飯嘅基礎色調做好之後，我哋可以響蝦同埋飯嘅交接位置啦，做出佢嘅陰影。大家留意翻，飯係白色嘅，佢嘅陰影我哋做一個好淡嘅暖灰就可以啦。淡色我哋係需要加多啲嘅水分，咁令到佢個灰唔會睇起上嚟有種污糟嘅感覺，同埋有通透感。完成咗壽司飯嘅範圍，我而家用橙紅色開比較多嘅水，用一個好淡嘅色調咧做基礎嘅明暗分割。雖然係一個淡色調，但係蝦肉嘅質感係有白色、橙色，所以喺呢度我哋要注意翻個留白。我哋用同一個橙紅色，但係今次嘅水分我哋唔需要落太多，一路做翻佢嘅留白同埋結構嘅分割啦，顏色嘅分佈就可以啦。當第一層平色乾咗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做第二個 layer。咁今次加嘅水分呢，又可以再少啲啦，因為我哋已經有咗基礎結構嘅範圍啦，所以我哋可以更加大膽咁樣做蝦肉上面更深嘅層次。我哋唔好心急，用 layer on layer 水彩嘅透疊法，將立體感慢慢去呈現出嚟。嚟到呢度已經係水彩嘅第3層，喺做緊一啲深嘅層次嘅時候，我哋會見到比較濕嘅地方，我哋可以用 wet on wet 嘅效果去做一個自然啲嘅暈色，睇起上嚟呢更加有個通透感同埋層次上面嘅變化。當我塗上橙紅色未乾嘅時候，我加上少少嘅紫紅色。
係一個 wet on wet 濕中濕嘅處理效果。佢會有少少自然咁樣融化埋一齊，睇起上嚟咧更加新鮮同埋有通透嘅感覺。我哋繪畫嘅時候可以細心觀察下啦，有啲地方咧係要有染嘅效果，有漸變嘅；有啲地方咧就係一啲實色嘅面塊啦，好 solid 嘅，就好似蝦尾咁樣啦。咁如果係乾咗第一層顏色之後，先至再處理第二層咧，咁有啲好 sharp、好 solid 嘅線條，睇起上嚟咧，硬殼嘅感覺咧就會出到嚟啦。蝦肉嘅結構咧係分開好多節嘅，咁我哋喺每一節咧就用layer on layer 就咁畫深層次嘅線條咧，就可以突出到佢嗰個層次感。蝦肉都會有啲微細嘅點點嘅質感，我哋用硬啲嘅毛筆啊或者牙刷彈翻少少，做翻個感覺就可以啦。最後處理陰影，我今次先搽清水，然之後用 burnt umber 加少少藍色做一個暖灰。記住我哋混咗色之後咧，可以混合多少少嘅水。陰影有陣時候唔需要太過黑或者深色嘅。喺第一層陰影未乾嘅時候，加上紫藍色，等陰影睇落去有更豐富嘅層次，但係又唔會覺得污糟。Like、subscribe、share，支持我做更多有質素嘅影片示範。拜拜。